呢批手壓坯係之前切獎咗嘅板料，回本之後剩低㗎。今日專門攞呢幾條手壓坯出嚟，放留俾姊妹一齊嚟欣賞下啦。呢手高品質嘅情底漂花手壓，肉質細膩柔潤，種水通透起膠，情緒底色均勻柔和，幾抹漂花嘅點綴，令到手壓更加靈動鮮活。唔講咁多啦，先做一條手壓出嚟，俾你哋睇睇品質先。起火之後，種水更加膠潤，漂花自然散開，形態飄逸靈動，好似水中浮動嘅枝葉，意境十足。戴喺手上襯得手腕纖細白嫩，自帶東方獨有嘅清雅溫婉氣質。靚唔靚啊？因為漣漪有自己嘅加工廠，從板料到毛坯到成品，冇中間商賺差價。啱心水嘅可以嚟我鋪頭上手試一試，或者喺評論區留低你個圈口啦。